報告嘅就馬上開始，我是你的節目主持人谷德超，有請今晚嘅嘉賓舞台劇《你好打劫 Return》嘅導演魯文傑、演員麥沛東、何啟華、李心寧。心寧啊，譬如之前啱啱大家睇嘅《夜王》啦，《夜王》裏面嘅角色咧，講你做個小姐，但後來就唔夠啲妹妹嚟啦。咁但係譬如呢類型角色咧，作為女團偶像咧，經理人有冇抗拒嘅咧？咁又冇喎，因為可以用唔同嘅身份，即係同我本人更加唔似，咁就會多啲面向去見到原來心寧係有呢一啲面向嘅喎，反而同自己太似咧，好容易就會跌翻入去，呢個咪心寧咯咁樣，即係本色咯，係啊，咁所以我覺得更加唔似我自己係仲好啊，所以我好希望係接到好多唔同嘅角色，可能要剪頭髮啊、剃光頭啊嗰啲咯。咁中意剃光頭嘅女演員，大挑戰喎又。係難得啊嘛，唔係因為咧，俾個理由啊。係啊，即係只有演戲嘅時候先有機會去做呢啲事。阿心寧都算係元祖演員嚟㗎嘛，之前都做過呢個。咁你今次再演同一個角色啦，咁你有冇啲好似佢咁又揾到啲新嘅嘢咧？即係上一次第一次做舞台劇，好緊張㗎，係啊，仲有咁多大師一齊做咧，我作為一個新人咧，其實好大壓力，即係死啦！我記晒啲台詞先，記晒啲台詞先。但係今次咧，因為台詞已經熟啦。聽到啲對白就重複去諗點解編劇要咁寫嘅咧？咁你又打劫，點解我哋又會憑即係 friend，因為啲乜嘢而 friend 咗咧？咁都係會聽多咗大家講對白嘅嗰個狀態咯。咁就好直接地大家討論套戲。咁我覺得係好唔同嘅同上次嗰個感覺。譬如啲舞台劇重演咧，有陣時咧就會試下角色對調嘅。譬如今次有冇諗過？譬如心寧做女賊都得㗎。即係好似有講過，有諗過嘅，但係有諗過，其實佢上面都有呢個咁嘅調動可以嘅，咁但係我覺得留翻下次啦，因為而家反而因為點解咧？因為我自己我冇做啊嘛，咁啊已經變咗，我都要揾咧其他人嘅擺翻我呢位，咁啊暫時穩陣啲先。我同埋而家已經有3個新嘅成員咧，啲火花又會出咗嚟㗎嘛。我有提過話，我同心寧個角色對調，係女賊啊嘛，係咪？跟住我就嗰劈嘢等佢嚟啊嘛，佢就一見鍾情你，係啦，試下，但係你又唔知點算好咁啊，係啦。但係導演就話都係話下次先啦，算把啦你。心寧投入演戲多咗咧，咁有冇去學演戲啊？有啊，一路去揾朱謙上堂嘅，係啊，一有時間就去上。同埋其實我有任何角色咧，我都會去問佢。阿 D 同埋阿心寧啊，譬如拍戲《夜王》啊，咁去用鏡頭幫手你哋演戲啊嘛。舞台劇另外一件事，我成日問嘅。咁而家你哋個掌握會唔會好咗啲咧？阿心寧有冇新嘅體會咧？我最 get 到嘅係 inside out 同 outside in 啊，反而係。哇！我而家係先經歷到原來一個演員有呢個過程咯。咁我覺得真係舞台劇先有時間去揾嘅。咁我覺得對演電影同劇集係好重要。我覺得係一個 basic 嚟嘅。即係如果冇呢樣嘢，我就咁去演一個電影，我可以做到嘅，但係我未必可以好有 layers 或者好全面咁樣去演繹到出嚟咯。老師係點 ？Inside out 同 outside in。哇！咁深喎，講到我都有啲。呢個同尹天仇講嗰啲咩演員由外到內，由內到翻外，又到翻內嗰啲同唔同㗎？由內到外，哇！有啲深喎，都係嘅。譬如你，其實我有個例子啊，因為頭先有講啊譬如頭先會講話殺人，如果要做殺人嘅角色，你殺唔到人㗎嘛，你係靠想像㗎嘛。咁我喺讀演藝學院嘅時候咧，咁我啱啱個 show 咧就係我呢個團體啦，4重嘅團體啦，完咗呢個 show 我先拍打劫啦，係啊，呢件衫好靚啊，我都有買，係啊，打劫咁啊，跟住咧個導演陳淑儀老師，咁佢都係我哋演藝學院嘅老師，咁嗰陣時咧第一年入去讀，咁要做一個角色咧要吸毒喎，係，咁但係唔會吸過毒㗎嘛，其實，咁點樣做啊？我就問老師啦。有冇話咪同學之中其實有邊個佢樣有啲警棍先咁樣？有都唔講啦，有啲唔使講嘅。跟住問佢話老師啊，咁我應該點做啊？咁佢就會話嗱，你上網揾到啲 reference 啦，你睇好多片啦，你睇電影啦，咁之餘都仲有一個方法嘅。咁我就覺得係 outside in 嚟嘅，係咩方法咧？就係你平時中意飲咩啊？咁我中意飲可樂，你試下1個禮拜唔飲啊。哦，OK。咁樣吊住你個人，到你再排呢段戲，你好想飲。
嗰個感覺就類似吸毒啦，係，即係佢會咁樣去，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呢個就叫 outside in 啊。咁 inside out 咧 inside 就係方法演技啊 inside cup 啊，呢個係 inside cup 啊。唔係因為我覺得來港同城寨。唔係因為我 get 到點解我上一次係淨係做到 inside out 咧，因為我睇翻 payback 啊，我就覺得啊，我入邊個情緒好有，因為我對 ICE 已經做咗好多去 preparation 啦，即係我點樣喊，我點俾人冚完，我好傷心，但係我發現我冇散出嚟啊，即係原來我冇 outside in 去幫我自己，我淨係得 inside out 咯上次，所以今次阿 Sa 就話啊，你例如你好緊張，你會震，你震住咁樣去講，呢個就好 outside in， 但係你唔可以冇 inside 咯，係啊，所以我今次啊原來咁樣叫，我唔知係咪叫啱，我翻去我請教阿查嘅要，唔係啱嘅，佢講啱嘅。係啊，我同佢排咗咁多次，啱啱個 show 又係同佢排，佢冇同我講呢啲嘅，佢殺埋咯自己。費事益咗你啊！係咯，唔係啊，因為你已經有啦嘛。冇啦，佢 inside in 啊，佢你 inside out，我西咗 inside out 啦。今晚 inside 佢啊！咁啊，開始排練未啊？啊排緊㗎啦，排緊如火如荼啦開始。已經如火如荼。係啊。咁有冇吞撲咧？啲以前做過嗰啲咧？佢哋好好，係好積極嘅。咁譬如阿子，即係反而我叫佢收少少啦，好多嘢諗啊，好多嘢掟出嚟應該話掟好多，佢做好多功課。咁啊好事嚟對於我嚟講，冇事都俾人掟㗎，基本上真係唔得，唔準去廁所啊！你哋個唔係喎，呢個位睇緊佢嘅喎，我哋可以。你去完廁所都好驚，其實翻到嚟唔知道你未。唔係，但係去都唔緊要，你俾我哋其中一個人知就得啦。頂住先，我哋頂住先。我同隔離嗰個。咁啊，希望你好打劫 Return 有好嘅成績啊！大家喜歡。咁啊，多謝晒阿 Simon， 多謝晒阿東，多謝阿 D， 多謝心靈，多謝現場嘅觀眾啊 ！Thank you，thank you。多謝谷導。